就係呢個啦。我哋先頭聽見老闆娘講燒鵝，新鮮斬嘅，我哋就要一例夠噶啦嚇。咁啊就咁定啦，唔好再揀其他菜。老細仲係咁樣寫單嘅喎，原來通菜係23蚊，濕炒牛河又係23蚊。蒜香骨係肉嚟嘅，貴啲嘅40。燒鵝上裝40，係啊，熱辣辣送上嚟嘅，呢個就凍嘅，呢個就熱嘅，咁啊仲有一揀上裝下裝添，我哋要咗上裝就冇咁肥，我都係等陣先啦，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，咁咧我又捉到個女出嚟同我哋食飯啦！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寶業路市場啊！我哋會先買咗餸，而家係晏晝差唔多5點鐘。咁啊，我哋嚟呢度買餸都經常嚟㗎啦。睇下呢個市場裏邊熱唔熱鬧？咁啊，呢度附近咧其實有好多個市場㗎。咁啊，一個就係戶外嗰部分啦，一個就係呢度室內啦。但係呢度睇上好似唔係好熱鬧喎，都睇下啦嚇。一嚟到啊，有個賣白切雞嘅，現價40蚊隻啫。咁但係呢度好似冇嗰邊咁熱鬧喎。係啊，兜一兜望下啦，啲豬肉檔都收工啦，執翻幾檔賣菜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佢唔係喺沙縣市場隔離咧，其實呢度都算幾大嘅。咁但係生意你因為喺沙縣市場隔離，咁就冇辦法啦，都係去翻嗰邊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唔係未開晒，呢個市場開咗好耐，只不過因為佢喺沙縣市場隔離，所以就冇辦法啦，生意肯定係差啲，同埋係舒服過沙縣市場好多嘅呢度就。先頭我哋喺過嚟嘅路上咧，都落咗幾滴雨啊！呢排廣州啲天氣咧涼爽咗好多喎，仲翻北風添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都好多市民嚟買餸喎。咁啊，一來又涼爽咗啦，二來呢度因為今日星期六啊，咁啊買定啲靚餸翻屋企同屋企人食晚飯。雞蛋啊，等陣先啦，出嚟先啦。我哋可能會買啲雞蛋嘅，係啊，咁啊。係啊，雞蛋冇咁容易拎，梗係唔會咁易攞，咁早買嘅。嚟到呢度見到咧，仲幾好熱頭添喎，幾有陽光嘅喎。你睇後邊嗰度嗰個屋起到而家咁樣樣，攝影機可能影唔到後邊咧嗰啲樓盤啊，差唔多封頂嘅。海珠區呢個樓盤算比較大，近南洲嗰邊嘅。咁啊，至於呢一堆繼續都係咁啦，我亦都唔再多講啦。於呢度咧，竟然仲變咗湯料，竟然變咗賣10蚊3嘅添喎！我早排都仲見佢做住生意，我哋有時候買五指毛圖咧都中意嚟呢度啊，冇咗咯喎！咁啊隔離呢檔啊生意好啦，係嘛？因為有時候可能老細搬咗過嚟呢度，大鋪變細鋪，好多呢啲賣衫嘅喎。平時呢度都係賣雪糕嘅喎，又冇埋喎，對面啊仲離譜添喎，3蚊一件喎，只賣1天喎。抵買啊！黑豆啊3蚊，黃豆就2蚊半。唔係食早餐都買杯豆漿飲下。好濃豆味喎，就係咁啦，一杯豆漿2蚊半。咁喺呢度見到個市場，哇！真係好鬼熱鬧喎今日。早排上一次我哋都係星期六嚟，都冇咁熱鬧嘅喎，今次熱鬧好多喎。不過都成個月之前嘅事。喺龍眼再平啲啦，我哋見到5蚊。咁市區嚟講咧，呢度算見過最平㗎啦。早幾日咪帶大家去過中大埔北市場，當時咪見到嗰啲情景咧，係好震撼，好多電單車飛嚟飛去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喺市場呢度咧都唔少咁，但係當然啦，同嗰度比就肯定冇嗰度咁多嘅。10蚊3兩嗰啲叫咩雞中菌啊，7蚊2兩按兩稱嘅。嗱，我哋入咗嚟呢一個部分啦，呢個部分咧係沙縣市場裏邊咧有室內最多菜賣嘅地方。買咩？買4蚊8呢度買咗一嚿冬瓜，賣緊1.5銀錢一斤喎，4蚊8老細。嗱，我哋又見到啲靚苦瓜，好似一個嗰個叫咩啊？彩椒咁啊，一個，但係睇唔到幾錢咯，4蚊一斤啊！
咁貴嘅呢啲薯仔，可能會唔會上邊水浸，所以運唔到嚟啊？廣東應該產唔到薯仔吧？我唔識啊嚇，唔排除啊。有好多蔬菜啊，去市場買餸啦嚇，應該咁講，都係有啲價錢會提升咗咧，同以前爭好遠嘅咧。大多數佢哋啲菜販都會話上邊水浸啊咁我又唔識唔知啦嚇。2蚊啊，3蚊半啊呢啲薯仔，仲有番茄3蚊，番茄就本地可以有嘅3蚊雞，仲有青瓜，青瓜嚟呢度買3蚊都係新鮮嗰啲青瓜。6蚊3條青瓜，我唔需要再買蔬菜啦嘛。雪藏雞翼要唔要買啲？睇情況係喎，冇帶冰嘅雞蛋啦，等陣最尾先。同埋我哋睇啱咗，啱啱入到去嗰個市場嗰個西瓜。呢度我哋行得少喎，原來呢度都有啲麵啦，餃子賣嘅噃。咁啊呢度啊賣雞蛋嘅。呢度雞蛋幾錢啊？呢度雞蛋睇唔到幾錢，18蚊半餅啊！嗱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去西朗市場咪咁啊？33蚊一餅啊，靚啲㗎係嘛？我哋又見到啦，龍眼呢啲好似靚啲，8蚊、6蚊都有。屋企仲有未食晒，咁啊，梗係唔買㗎啦。又有雪梨啦，已經開始見到，嗰啲秋天先有得食㗎嘛。同埋今日真係好涼爽，啲風吹埋嚟，冇嗰種翳翳焗焗嘅感覺啊。因為廣州嘅夏天咧，佢個熱咧係同其他地方唔同嘅。廣州夏天熱起身咧係濕熱好攞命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有北風。有北風咧，其實唔覺得好辛苦。哇！呢度買菜啊勁啊，五花八門咩都有啊，一應俱全。但係我哋未試過喺度買，跟住再嚟見到啊，哇！呢度幾墟冚啊，賣蝦嘅又係啦，前邊啊賣菜㗎啦。因為有好多人咧都係踩住部單車入嚟買嘅。咁你如果一個人行咁啊，梗係過得到啦。但係如果咧整埋部單車，甚至乎電動自行車，咁其實係幾難行嘅。呢度賣魚呢度上邊仲噴嗰啲冰水啊，霧化咗嗰啲水啊，仲冇咁熱添啊！哇，好嘈啊！因為而家咧休漁期啊已經結束咗啦，嗰啲水產特別多。上星期啊，我哋去食過海鮮啊，當時咧有啲海鮮都仲未運到過嚟嘅，但係到依家咧就開始見到越嚟越多啦。可惜我哋冇帶冰嚟，咁啊，所以呢啲要靠冰塊去保鮮的東西咧，都買唔到啦。仲有啊，海鮮檔呢度係賣咩？賣淡水魚嘅。阿叔啊，揀翻條靚魚啊又有多寶魚，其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多寶魚咧？芸眾多咁多魚裏邊咧，我最中意食多寶魚。不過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啊，話嗰啲食品添加劑啊，佢落嗰啲孔雀綠啊嗰啲嘢咧，令到啲魚生猛啲會致癌啊，有一輪冇食。而家就梗係冇事啦。買豬肉買牛肉啊，呢度啊特別多選擇啦。牛肉嘅話咧，都可以嘅呢度。咁啊豬肉啊，梗係最好啦。外邊嗰度全部都係有好平好靚嘅選擇啦。要食得再靚啲嘅咁嗱，好似啲鋪頭咁裏邊吊住都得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仲賣黑土豬添，真係勁。市場就簡單睇過啦，真係冇乜嘢值得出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食飯啦，去鶴洞橋底，即係河南呢邊啊。一個大排檔食飯嘅。咁食完飯咧，可能再帶個女去吉之島行啦。我哋去攞車。我哋又決定嚟買麵包，呢啲咩嚟㗎？淮山餅啊，係喎，8蚊一斤。我哋想買啲包，呢啲又係老式嘅麵包鋪啊。小朋友中意食啦，又有鮮米餅啦，大大細細都有杏仁餅啦，
呢個係杏仁酥啊，合桃酥、十字餅都有，都唔係好貴喎，13蚊斤，老字號嚟嘅。嗱，連呢個蛋散都有，不過我哋唔買啦，啲炸好一盤一盤咁樣擺住喺度食嘅喎。仲有呢個咩叫鹹味酥，聽過但係未食過。佢應該裏邊係落啲南乳做嘅。仲有雞仔餅15蚊一斤，老婆中意食呢啲細塊嘅，我就都得。咁啊，隔離呢個咧就冇咁靚，13蚊一斤。買咩包？你想食邊個？想食後邊嗰個，後邊嗰個紅入邊個係啊紅豆，呢個係咪叫雞尾包？紅豆包。紅豆包，我唔好跌貴。3蚊啊2蚊半一個咋，係啊。係嘛？抵食啊！仲有咩啊？仲有鹹嘅，你要個鹹㗎？要個鹹嘅啦，葱油條啊，甜㗎。甜嘅。攞個依個咯。好啊好啊，豉油包好好食過。係好夾咧。呢個唔知幾錢啊，2蚊，跟住再揀多個肉鬆咁啊夠啦，係嘛？3蚊一個。我哋咧買咗呢袋包啊，幾多嘢？4個包，大家估下使咗幾錢？係有排包，有紅豆包，13蚊㗎。所以咧嚟沙縣市場咧要識揀先得。我哋啊嚟到橋底呢度啦，咁啊我咧就想食呢一間嘅妙興啊，呢啲就係宵夜大排檔咯，勁喎嚇！坐喺路邊又得，雖然今日涼爽咗咁多，但係都係冇喺路邊啊，裏邊啦，係啊，裏邊我都睇到嗰張台。好啦，我又揾到座位啦。由於嚟得比較早，所以咧位就大把有得選擇嘅。又嚟到眼花連連讀餐牌時間，妙興餐廳咁佢哋餐牌咧就只有呢一張嘅啫啊。宵夜菜啦，大多數都係，譬如話豉汁蒸魚頭38蚊一例，一嚟已經見到咧佢哋啲菜式啊不是太貴嘅。滑蛋牛肉32蚊，炸雲吞都有25蚊，咁啊仲有美極蝦35蚊，美極蝦都可以考慮。呢個就我袋住先。咁啊女同個老婆已經揀咗佢哋想揀嘅菜式㗎啦。咁啊韭黃炒滑蛋啦，因為呢啲我哋又唔叫啦。其實如果得我一個人咧，呢個五柳蛋我都係好中意啊。涼瓜煎蛋啊，涼瓜牛肉多，同埋仲有多春魚啊32蚊，好多呢啲菜式咧，睇見你已經流晒口水嘅。咁啊仲有鐵板類嘅。鐵板黃鱔就暫時我見到最貴啊嚇，咁咪揸傻鱔48嚇，咁啊鐵板鮮魷咧40蚊，鐵板墨魚仔係我想食嘅，係第二個我想食嘅38蚊，咁啊仲有呢個鐵板蝦醬豆角花肉，佢係有個冇花肉嘅，就平啲，好似係18蚊，呢個好啊，咁仲有煲仔類枝竹。火腩煲啦，35就真係唔貴啊！咁啊，火腩煲梗係細啲㗎啦嚇。咁啊，至於菜呢方面咧，我都有一個選擇嘅。等我睇下咪先。椒鹽鮮魷40蚊一例，又或者係咦？我揀嗰個唔喺呢度喎，睇下呢邊。呢邊就係一啲雞啦啊，滷水掌翼、雜菇牛肉。咁啊，但係睇見最貴都係回味豬手40蚊，哇！真係超抵食啊！咁啊，老婆揀咗個濕炒牛河嘅，濕炒牛河23，因為我哋今日3個人嚟嘅，所以可以點多啲菜式啊嘛。個女揀咗咩話？蒜香骨係嘛？蒜香骨都係呢度好出名嘅。啫田雞我唔想食啫田雞，我想食墨魚仔啊！佢哋啲墨魚仔我見到幾靚，有幾個客人都，而且咧。份量係好大嘅，所以3個餸就夠嘅。而且有一個咧係主食嚟嘅，即係換言之2個餸就夠。或者菜墨魚咧，要多個蔬菜啊，上湯西洋菜。不過而家西洋菜唔靚。如果要飲湯嘅咧，嗱有啊芫茜魚頭豆腐湯，芥菜肉丸湯都係有嘅。鹹骨煲芥菜30。要唔要湯？唔要啊！要炒個菜啦，係啊。咩菜啊？我終於見到最貴嘅菜式啦，就係呢個燒鵝半隻90蚊，真係最貴，呢度超抵食喎。係啊，90蚊都好抵㗎啦嚇，講清楚先。半隻喎。
係半隻喎，要咩？45蚊一嚟，唔好食燒鵝啦嚟呢度。豉汁，不過呢個鹹啊，唔好。哦，6點先有燒鵝嘅原來。哦，咁我要啊，要個燒鵝啦。哦，要6點先找到，咁就有10分鐘啫，可以啊。就係呢個啦，我哋先頭聽見老闆娘講燒鵝，新鮮斬嘅，我哋淨要1例夠噶啦嚇。咁啊就咁定啦，唔好再揀其他菜。椒絲腐乳通菜，但我怕好大碟啊，佢啲菜式好大碟嘅，但係菜好似冇乜選擇喎。我哋西洋菜咯。西洋菜，依家西洋菜，我哋落好單啊，又嚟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如果大家係坐巴士嚟嘅咧，最近呢個地鐵站就係沙苑地鐵站啦。咁其實行都遠㗎嚇，16分鐘嘅。往期底係啦，咁啊往翻去出邊行，咁啊當然你行裏邊啲路仔應該都得嘅。呢度沙道路呢度應該都可以嘅，咁啊得個光大花園咁啊去得到㗎啦。咁等陣如果有機會，可能我哋仲視乎實際情況去樂豐廣場行下吉之島啊，嗰啲到時再算。但係個樂豐廣場嘅吉之島喺市中心嚟講係算比較大嘅，係啊，係算比較大嘅其中一間嚟嘅。啊，我哋等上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腐乳通菜，唔係水嗲嗲嗰種嘅噃，係啊，而且咧份量啊真係超誇張啊！大碟到攞個盤嚟裝，平時我哋出去食都係攞個碟嚟裝，佢呢個攞個盤嚟裝。試下，如果唔係有濕炒牛河咧，我啊唔要牛河，我寧願要煎麵。據說呢啲煎麵係好似成個12寸披薩咁大嘅，不過又怕熱氣又剩，咁都算啦，唉。如果冇呢啲咧，就要個白飯配通菜配燒鵝，哇又係好食啊！哇好香姜，好食啊嚇，夠新鮮啊！佢啲腐乳咧啲味咧啱好喎，咁有少量嘅椒絲啊，呢個都算椒絲啊。西洋菜味嘅時候，分分鐘佢冇都唔出奇。哦，濕炒牛河，哇大份咗！佢哋呢個菜式咧係以大份作為賣點嘅啫。一碟，我諗如果唔想食咁多菜，食夠飽嘅，呢個我哋3個人夠食啦。上邊有牛肉，你算下呢個38，我唔記得幾錢，25啊！牛肉嚟嘅喎。以前細個嗰種濕炒牛河就係呢種。係啊，呢個山咁嘅喎。係，佢係打熱粉度，佢汁撈落去，咁而且咧，大家可能會話：喂，會唔會淨係靠多粉咁？上面都好多牛啊，係嘛？炒過都炒過嘅，嗱啲粉就炒過嘅，唔係淨係蒸熟啲粉搭上去咁嘅。與此同時，燒鵝又到啦，哇！係啊，熱辣辣送上嚟嘅，呢個就凍嘅，啊呢個就熱嘅，咁啊仲有一揀上裝下裝添，我哋要咗上裝就冇咁肥，啊我都係等陣先啦，等陣先咧，太熱啦，試下呢個濕炒牛河，有鑊氣，點解濕炒都可以有鑊氣嘅？嗱你乾炒就話有鑊氣好正常，有嗰啲拋鑊啊、燒焦嘅感覺，嗰個濕炒都有嘅。我估應該係嚟自呢個，咁我唔識係好正常嘅。我老婆就講佢細個嗰陣食過嗰啲炒牛河、濕炒牛河咧，啲粉咧係有炒過嘅，咁樣咧先至打翻呢個芡汁上去咧，都叫芡汁啦嚇，咁樣嘅。因為近期我哋食過嘅濕炒牛河大多數都係好似湯河粉咁嘅，即係一啲湯汁係比較結嘅湯河粉，就唔係好稀嗰種嘅。呢個咧就唔似話我啱先講嗰種湯河粉嘅感覺。咁啊，仲有韭黃啦、紅蘿蔔絲啦，同埋俾個女食咗好多嘅牛肉啦，點解叫俾我？老婆喺度食緊燒鵝，佢話好好味。我諗應該係，因為新燒鵝啲嘢，只要你新鮮咧，就好好食嘅。新鮮咧？一唔新鮮咧，師傅幾靚，鵝肉幾靚，都係會變得好質色嘅。
好啦，我啊食完第一輪啦，咁啊試下個燒鵝，我揀呢嚿，好唔好食？哇，係啊，咁樣嘅喎，真係唔係好肥喎。我哋就係聽見老闆娘同外邊打包嗰個客講話，燒鵝要等到6點，因為而家太熱啦，斬咧就會好容易碎嘅。咁我哋就決定嗰啲其他都唔諗啦，嗰啲咩煎麵都唔諗啦，就要咗呢個。咁啊，我哋一落完單之後咧，其他客人又點啊？睇下會唔會一口爆汁先。嗱，新鮮係唔同嘅，真係唔同嘅。我哋咧咪成日去順德食嗰啲燒鵝嘅，都已經好好食嘅啊！咁咧，因為佢哋唔喺廣州市區，所以咧有時候佢哋其實可以用啲果木嘅。咁呢度咧就應該冇，但係咧呢度咧比我哋去到順德食到嗰啲咧更新鮮，嗰啲皮咧更脆嘅，好似係新鮮。嗰啲肉咧仲要冇渣，單唔少喎，老細仲係咁樣寫單嘅喎。原來通菜係23蚊，濕炒牛河又係23蚊。蒜香骨係肉嚟嘅，貴啲係40，燒鵝上裝45。樣樣都咁抵喎。佢單價唔高係一回事啊，同埋咧大碟咧又係好好嘅。燒鵝皮一件，你睇係咪冇肥膏喺下邊啊？好脆啊！嗰個皮真係好脆，我哋要咗上裝加醬，同埋唔點酸梅汁都好食。佢唔係話好流嗰種，唔點酸梅汁，係啊，點燒鵝汁先好食。係，反而點翻少少燒鵝汁可能仲好食啲。哇！真係份量超多，我試下呢一嚿，係啊，咁啊點下啲，接落嚟又試下唔同嘅部位啊，譬如呢一嚿。上裝近肺唔肥，上裝冇咁肥。如果喺市中心咁嚟計咧，唔講價錢啊，我講嘅係，呢個係數一數二啊。咁其實有好過佢嘅，但係我以前係唔講價錢啊。我講嗰個最好嘅貴過佢好多嘅，而且份量都冇咁大添。如果計埋順德嗰啲咧，就要睇時候啦。你要好早去到順德嗰間鋪睇住佢啱啱新鮮斬落嚟。咁就得，因為佢嗰啲順德嗰啲咧，佢就冇咁快斬，佢喺度爐咗出嚟之後咧，仲要擺一段時間嘅。只係我睇過，咁啊好唔好食嘅？梗係好食嘅，都好食嘅。嗰度多啲果木嘅香味，呢度係新鮮啲，同埋呢度冇咁肥。順德嗰啲咧都幾肥。我感覺到佢好熱啊，啱啱炸好。熱到。喺我食緊椒絲腐乳炒冬菜嘅時候咧，呢個叫咩骨啊？蒜香骨又嚟埋啦，好大碟。不過咧，等一等先，啱啱整起。好，接落嚟啊，到蒜香骨啦。哇，幾大嚿！都仲好熱喎，攤下先啊！真係，先食到一嚿好勁嘅蒜香味，係有嘅。但係咁梗係冇燒鵝咁好食啦，燒鵝好食好多嘅。佢個外皮呢啲粉漿咧係好脆嘅，咁啊冇掛汁嘅，因為味道咧係嚟自嗰啲蒜香味嘅，但係唔算好鹹。係，佢調味幾好，同埋唔算好鹹。有啲燒嘢檔咧，鹹到不得了，因為佢要賣啤酒啊嘛。呢度咧，你椒椒腐要鹹啲都好正常嘅，椒椒腐要鹹啲。咁啊，肉都有味嘅，同埋咧啲排骨都好新鮮。咁啊係，而家啲豬肉咁平係嘛，正常嘅。嗱，我哋嘅食量就係咁啊，咁啊都差唔多夠晒飽㗎，係啊，飽啦。呢啲咧就係送啤酒，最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34蚊，真係驚人㗎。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啫，兩個唔係肉嘅菜式咪34、45蚊啦，一個40，一個45，咁啊係啦。咁啊當然亦都係有唔少打包嘅。不得不提嘅咧就係大家睇下啦嚇，已經座無虛席啦。全場爆滿啦！有幾張台係未有人嚟嘅啫，馬路邊仲有1、2張台咯。
我哋係食飽飽，諗住去攞車啦。呢條路咧好多呢啲建築工人喺度食飯嘅喎，同埋前邊有個乜嘢啊？飲咖啡，但係呢個叫萌小乖啊，應該係飲咖啡吧，或者奶茶啦。萬萬都諗唔到咧，呢度仲有麻辣燙，即係綠牛雜嗰啲嘅噃。咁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，其實就會去得到莊頭公園嘅啦。咁啊，同埋南邊圍小區，就係先頭我見到食牛雜嗰度，同埋呢度係寶玉直實驗小，但我記得寶玉直街好似唔喺呢邊嘅喎。哦，呢個係南邊路校區，呢度係屬於南邊路。喺我印象中，我都未嚟過呢度啊！我都去過廣州好多地方，老城區嗰啲啊，呢度真係第一次嚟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永旺吉之島啦。咁我哋會主力將啲時間擺喺超市裏邊嘅。好難得咧，仲見到有咁大嘅百貨商場喎！依家有衫賣啦，男裝、女裝、童裝各種都有。喺廣州市好難揾到嘅，大多數嗰啲超市咧少得一間又一間，而且佢哋嗰啲嘢都唔係好貴啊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丹尼路39.9。另外今日因為係星期六啊，所以咧客人其實都好多。因為始終咧呢度近地鐵站啊，又附近多居民，購買力都係好強嘅，咁啊多人嘅係，咁啊再嚟就已經餐飲區啦，不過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多人嘅。話說上次我哋過嚟海珠區食飯咧，食完飯咪又係行吉之島嘅永旺嘅，當時咧就比呢個要細得多啦，嗰間永旺呢間咧。就都算好大咯，我諗除咗東站以外，呢間都算大㗎吧。我淨係講市中心嗰啲啊，唔講增城嗰啲啊嚇。我哋入嚟主要係買食嘅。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度揀緊榴蓮咯喎，要唔要買啲咧？89蚊一個，但係細榴蓮嚟喎，仲要講明係巴掌啊！巴掌即係細咯，係啊。呢個就34蚊一斤啊，連殼嘅，應該係咁細隻嘅。呢啲90蚊唔係好抵，反而呢啲抵喎，開好嘅30幾蚊一嚿，又或者前邊嗰啲咧，嗰班靚女喺度揀緊嗰啲咧，開咗一半。睇過啦，都係貴，唔買。仲有呢個，上次我哋都買過啦，係嘛？又有哈密瓜同埋嗰個呢個叫糖黃古瓜啊，原來係。不過屋企仲有個哈密瓜，算啦。應該我哋琴日買嗰個性價比高嘅，13蚊一個啫喎。哦，呢個仲有呢種細嘅，呢種係15蚊一個。豆腐花要10蚊5杯喎，梗係要啦。呢個係花泉嘅，係嘛？咁大杯嘅喎。幾號啊？呢個今日幾號啊？今日10幾號咯，12號。揀啲日子靚啲嘅，不過都冇乜所謂。呢啲過2日就食晒啦，係嘛？全部都係同一個日期嘅，8月7號，10蚊5杯喎。呢個就係花都梯面出產嘅豆腐花。我哋去到花都專程揸車去買嚟食嘅，上次冇得揸。不單如此，仲有龜苓膏，龜苓膏買唔買啊？你食龜苓膏好啊，買1罐啦，好唔好？買2罐啦，我哋食得熱氣嘢多，買啲龜苓膏。3罐啦，3罐，一人1罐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真係夠晒多人啦，係咪？仲多人過上次我哋去細嗰間吉之島，即係昌崗嗰間。咁啊呢度其實都近昌崗嘅。海珠區之中，咁啊但係都街呢度大好多喎，幾多人？我見到奶黃包係嘛？好啊，10蚊一包。要要。金沙奶黃包邊有鹹蛋黃嘅啫？390我哋要睇埋嗰啲黑嘅，600黑係20個裝，即係10蚊一袋，5毫子一個咯。呢個係咩？金沙包。鹹蛋黃，18個。鹹蛋黃，哦係喎。呢隻嘅喎。哦。
不過呢個貴啲啲咁啫。5蚊幾多個啊？12個裝啊！好啊，5蚊喎，我都唔識計幾錢，4毫子。呢個都係恩德啫，一樣咪嗰個係永旺專供。一樣㗎，都係佢嘅牌子。係啊，呢度個數係25個，呢度12個，但係呢個5蚊嗰個係12蚊，咁梗係呢個抵啦，係咪？爭一倍喎！人喺度買緊乜嘢嘢咧？我買嗰啲鱈魚啊、三文魚嗰啲一包包裝嗰啲啊，應該好抵賣嘅，不過我哋唔係幾好嗰種。乾蒸唔見啦，揾下咯，係再揾下啦。應該喺翻呢度嘅，再買啲乾蒸。而家咧已經有大閘蟹食㗎啦喎，真係勁！高，嗰隻靚啊！英金錢，好啊好啊，10蚊3罐。唔係英金錢咩？係喎，唔係英金錢喎，咁都係算呢個雙錢牌。接落嚟啊，仲有好多牛奶啦、豆奶啦，咁我哋會買啲壽司翻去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哋聽日會同個老婆出街又去遊玩啦，咁所以咧買完啲壽司，個女自己食。通常佢就會食嗰啲自己揀嗰啲係咪？哇，幾好，可以自己揀喎，梗係揀前邊嗰啲嘅。呢盒咩啊？呢盒幾錢？睇下，哦，特價添咯喎，18蚊。仲有冇咩選擇咧？揀多個飯團。仲有呢啲鰻魚啊，你食唔食？抵喎，23蚊。你想咩話？飯團哦。嗱，而家呢個時間7點多啲啫喎，已經特價咯喎，全部貼晒黃色紙仔喎。邊度有飯團啊？冇飯團咧。縱觀商場咧，除咗好狹窄嗰啲道路以外咧，都係嚟買壽司呢度人多喎。你睇，個個都喺度圍住慢慢睇、慢慢揀。你係想叫嗰個飯團，但係就揾唔到，咁可能太平賣晒，不得而知。買咩啊？全部都係買咩啊？哦，印度飛餅啊，要排隊嘅。你睇排隊排到幾多人？印度飛餅喎，仲要係芝士都係30蚊一份啊！平嗰啲係咩啊？仲平過泰國？唔係喎，佢有分嘅喎。花生醬飛餅13蚊，芝士飛餅應該分大細啩嚇。酒樓26啊，咁都好正常嘅。咁啊，最尾我哋買埋雪糕就走啦嚇。哇！呢個明治50減25喎，呢個係50減25。咁佢咁啊，30零蚊一盒，你買2盒，咁咪減咩咯？但係要領券嘅喎。嗱，我哋咧揀嚟揀去都係覺得5羊嗰款好，係嘛？老婆考慮過啦，食得太多甜嘢，都係唔買啦。哇！呢班人咧就喺度排住隊揀嗰啲雪糕，佢係咁嘅。原來 download 咗嗰個 app 之後咧，就可以喺度落單嘅啦。最後我哋揾到燒賣啦，糯米雞都有啊，就係呢種細嘅，20蚊9毫有9隻。恩德啊，嗱呢度有恩德。呢個係10蚊一包㗎，呢一包10蚊啊，10蚊都叫貴啊！嗱，而家280克，可以啊，10蚊雞係嘛？買2、3包。嗱，就算蝦餃，我唔係話買蝦餃啊，就算係蝦餃都係13蚊，呢啲就唔買啦。係啊，睇蝦餃啊！呢個價錢係呢個係幾時產㗎？睇唔到啊！佛山容桂係啊，就佢啦。公仔20蚊，咁啊貴啲嘅公仔就我哋恩德啊攞2包啦。嗱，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啊。呢邊係賣咩啊？哦，仲有呢個花卷喎，金城花卷咯，金城都可以，你有揸車係啊。仲有呢個點解咁樣嘅？呢個咁樣嘅喎，送多包咯。咁樣喎，10蚊喎，送多包喎，啊！可以啊，係啊，金城啦，嗱攞1包好啦，
太多又再攞又未免多咗啲。10蚊9毫。太多啦啩？呢度仲有日清試食喎，呢個係乜嘢？意粉，嗰啲丁意粉啊！哇，又使咗120蚊啦！我哋今晚出嚟又使咗差唔多300蚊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開心啫。而且呢度啲食物咧可以食到好耐，夠我哋下個星期食一段時間嘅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